你邊度人嚟㗎？屌你叫我等咁柒耐，梗係係人都發火㗎啦！我點知啊？點解你唔加多1蚊啫？咁孤寒，咩事啊？屌你都俾1蚊你就多鳩咗啦！你真係仲俾咁多啊！真係咩事啊，靚仔你咁鳩粗口嘅，你問我做乜鬼啫？屌嗱，言歸正傳啊嗱，我老婆咧就平時有睇你直播嘅，咁啊日睇夜睇，屌冇意見㗎，我真係屌睇你咪睇啦係嘛？佢買呢啲嘢我都冇意見嘅，就真嘢假嘢都好，我都冇意見嘅。咁但係咧，屌你乜你而家引導我老婆去謀我身家，煽動我兩公婆啲關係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做醒目啲，唔係天收你，天唔收你咧，我都收你，知唔知啊？衰閪！你做咩啊？你使唔使咁樣啊？你做乜鬼啫，哥哥？我做咗啲乜嘢啫，哥哥？我講同你講真㗎啦，你真係你煽動老婆喎。哥哥，我識你老婆嘛？你梗係識啦。我幾時識你老婆啊？嗱，尊重下我。你唔使講，你唔使扮嘢啊你。我點識你老婆啊，大佬？你老味，我睇住你有聊天記錄㗎嘛，唔識。有咩聊天記錄啊？你喺邊度先？你話俾我知先。你傻閪咯！我廣州㗎啦，邊度啊？你真係。你廣州啫。佢上個星期先話同我離婚啊！你話乜嘢啫？你話乜嘢啫？我查佢手機啊，睇到。你查佢手機，我點知你老婆係邊個啊？你話俾我知，我做咗啲乜嘢？抖音嗰度啊。邊度啊？你抖音啊？你有咩？你私聊啊？你兩隻閪嘢。我私咩聊啫？我都唔知我噏咗乜嘢。唔知你都唔曾知啊！你老味啊！我就有冇素質啲啊？廣州佬。屌柒你啊！幫鳩咗你㗎啦！得唔得？你老味閪嚟㗎真係。有冇素質啲？我幾有素質啊！我幾日都冇開播，我點識你老婆啊，大佬？你都乜幾日啊？成個禮拜之前啊！屌你哋醫生。嗱，你有冇素質先？你有冇素質先？我點冇素質啊？你有冇素質？你覺得你自己有冇素質？你行上嚟。我梗係有素質啦。咁你可唔可以溫柔啲？你可唔可以講嘢？你可唔可以講嘢正常啲先？咁點溫柔啊？屌你煽動我老婆啊！點我點煽動你老婆先？我都唔知道你老婆係乜嘢，你講先得㗎。你不斷咁樣喺度吟沉沉，吟沉沉。我老婆個名叫雪文，抖音名。唔知。佢就睇住你嘅，你老味閪啊！唔知。你使唔使啊？你使唔使老尾前老尾後啊，大佬？你自己做閪咗啲嘢啊！唔該。我做咗啲乜嘢先？問題係我做咗啲乜嘢先？你真係屌嘅屎啊！哥哥。你平時請嗰啲咁嘅閪人上嚟啊，嗰啲咁嘅惡閪啊、屌閪啊，你有冇搞錯啊，哥哥？屌你咪成日唆擺人哋兩公婆離婚嘅，我幾時唆擺過啊，哥哥？我都冇。我都之前咧，屌你乜我之前度算閪數我睇下，屌冇乜嘢。你使唔使咁激動先，哥哥？我做咗乜嘢先，哥哥？做乜嘢你咁你搞衰我老婆離婚咯？你都唔講清楚，我點知啫？我點分你身家？我都唔知咩事，大佬。屌你一行上嚟咧，你喺度拍台拍凳。你又點乜專閪燈人乜叫人哋兩公婆去散 band 㗎？我點專閪燈啊？我問題係我都唔知道咩事，哥哥你使唔使咁激動先？咁梗係激動咧，你咪唔激動。你激動做乜嘢啫？你咁激動，你幾歲啊？好有禮貌㗎，本來我想今日就投訴你㗎啦。你投訴我做乜嘢啫？我唔知做錯咗啲乜嘢喎？問題係你分享故事啦，係咪先？屌你牙尖嘴利！你格格姐姐，我幾時叫你老婆離婚啊？我都唔知你老婆係邊個。你直播間有咩正能量啊嘛？你係閪啊你！你有乜事啊？攬埋就離婚，攬埋先，攬埋屌閪人哋你啦咩？我睇到啲火閪滾啊！我幾時啊？我幾時啊？我問下你啦，我幾時先？我做咗啲乜嘢先？幾時啊你老？上個禮拜啊，你諗乜？上個禮拜我點知啊？成咁多人撩我。你有乜幫我開年啊？你啊有開咩年啊？開咩年啊？屌你乜一路教住我老婆啊？你我點教住你老婆啊？我真係唔知做咗乜嘢咯！你喺度吟吟沉沉，哥哥你咪食錯藥啊？你自己你有咩講做乜嘢？你唔知你有乜你唔認啫嘛？哥哥你咪食錯藥，如果食錯藥嘅，不如咁樣好唔好？你知唔知道芳村喺邊度？我梗係知啊！你啱喺個出嚟，我唔知咩？你出嚟先走去越南避難啫嘛，傻閪嚟嘅你，真係咩？我睇閪住你啊，錄都錄咗出嚟噶啦，仲想問嘅你咪就係屌啦！我都好無言啊！你邊隻眼見到啊，哥哥？屌我兩隻眼見到我就證人啊！你邊隻眼見到我喺芳村出嚟啊？你近芳村定係我近啊？屌我發夢夢到你喺嗰度出嚟啦，成日偷走嘅你，屌嘅先，偷咗出嚟。
梁仔啊，梁仔。再做一次选择，是做朋友还是連閪啊連，怎麼最先熾熱的，卻又最先變冷了？佢死話發夢都發夢我喺芳村出嚟喎。取捨，曾經以為愛會是永久的，後來才懂，人都是會變的。其實我比你，我都莫名其妙啊，我自己都莫名其妙啊。佢話發夢我喺芳村出嚟喎，怎麼就捨不得？捨不得你，又和你結不了婚。真係咁有素質，佢都有老婆噶，真係嘅講笑啊！我真係唔知道佢做乜鬼啊！一想到你未來餘生陪你的是別人，你怎知我的心臟有多疼？喂，你好，係聽到嘛？小婉嘛？係，喂，係咪？小婉，我上嚟想同你講，你唔使嬲噶。呢啲人咧，佢真係發噏風發癲，同埋咧，可能有人特登咧上嚟惡搞你嘅。你睇下群眾嘅眼睛係雪亮嘅。唔係啊，我問題我唔知嗰個人係邊個。你聽我講先，你唔好理佢邊個。呢啲人咁樣上嚟無厘頭咁樣同你講呢啲嘢，擺到明就係搞你，搞你心情唔好嘅。你越係遇到啲人你就笑。你睇下公屏上個個都係知道佢搞你嘅。我都唔知佢咩事。呢啲講到明，擺到明就係搞你嘅，你唔需要理佢咩事。你如果佢咁樣越係講你，如果佢真係好似佢，即係講完未啊，八婆？唔可以咁講啊，封號㗎哥哥。如果佢真係好似哥哥真係封號㗎，唔能夠講個八嘅哥哥。我話你啊，你哥哥，我哋安靜啲，我哋安靜啲好唔好？你係咪飲咗8+1？忍你個頭，飲咩？你可唔可以咁樣？唔可以講八嘅風嘅哥哥，你有乜嘢事可以和平啲同我哋傾，好唔好？好和平噶啦喎，咁閪陰質嘅你個人做嘢。我做咗啲乜嘢？我哋慢慢啲講。講完你踢閪咗落去。我冇踢，你係封咗哥哥，你聽我講。準備2-3個號嚟懟你㗎，今晚。嚟，我哋慢慢啲講好唔好？慢慢啲講好唔好？我哋深呼吸好唔好？好地地啊！我哋上年成日好地地啊！嗱，我哋咁樣好唔好？我哋深呼吸好唔好？唔好咁激動，吸氣。我成日聽你講呢啲閪嘢。你可唔可以？你吸氣先。你吸啊！你又吸我又吸好唔好？吸氣。你傻嘅，我學你喎！你真係，你估你教我做愛啊？你真係。唔係㗎，阿小婉絕對唔同你㗎。小婉而家教你咧就係吸氣呼氣，即係放鬆心態。阿小婉個人咧佢就係吸氣你咁樣封嘅，你知唔知哥哥？分人分一半啊！你放唔放鬆啊？你點分身家分一半？你係點樣？小婉啊，如果阿小婉真係咁嘅人，你使咩上嚟揾佢晦氣？你係點樣嘅？你講俾我知。你講俾我知。點？369幫你擺。教授老婆呢啲有。你阿哥哥阿叔點樣分身家分一半係咩事？阿叔阿姨阿婆。我對唔住哥哥靚仔好唔好？靚仔。本來我真係一家人好地地嘅。但係聽喺咗你嘅直播間。你對唔住，你講下到底發生咗咩事好唔好？如果我做錯嘅，我向你道歉。嗱，你教我老婆離婚啊，首先嚇。我點教你老婆離婚先？我講咗啲乜嘢先？你講咗啲乜嘢？自己冇唔記得？因為一日咁多人揾我，我真係唔記得。我真係談唔到啦，我要睇逐個睇先得。你不如講俾我知，到底係乜嘢事先好唔好，哥哥？如果我做錯嘅，我向你道歉。到細路仔啊嘛，咁係咁噶啦，呢啲嘢，屌呢啲係嘛？我得個女，我唔通我冇後啊？真係。你到底係咩事？因為佢係賤男咯，生唔到女嘛，唔使講後邊都估到係咩嘢啦。唔係你係點樣？搞第二個咯。你係咁嘅。你哥哥，你冷靜啲。如果我做錯嘅，我即刻向你道歉。對唔住，我唔知道我因為我冇叫人哋分手嘅。嗱，我個人咧就比較好心嘅，我老實講啊，真係。我知道你啱先過火啫，係咪？咁計過火噶啦，你教我老婆離婚而家。你先講講先，我對你，如果我真係叫你老婆離婚嘅，我而家起身向你道歉。你到底乜嘢事？你叫直播間嘅人評下你好唔好？
咁你道歉啦，我同你講啦。你先講先。講嘢你點道歉咧？傻閪！係啊，咁係佢講，係佢教噶嘛。你先講下咩事先？你講嘢講前因後果講嘢。你先講完乜嘢事先？你唔好上先，你嚇到我自己個心都離咗出嚟啊！係關你事啊，唔通我你講完先，生我白做啊？嗱，阿哥哥，如果關你事嘅，我對住1萬人，我向你鞠躬道歉。真唔真先？係，聽到嘅打個1。你對住燈火發誓，我即刻講，就係你嘅。嗱，我係咁樣嘅，嗱，我哋唔能夠攻擊他人㗎啦，因為我已經2次啦。咁咪抵死咯！嗱，哥哥真係對唔住。好風你啱咯。哥哥，嗱，你唔使有咁有心理壓力，我自己卡咗係咪？阿亮哥，嗱，哥哥，我唔知發生咗啲咩事，你講出嚟，大家評下你。如果我小圓做錯嘅，我即刻起身向你道歉。嗱。我佛山嘅啫，你行去就揾度晦氣都冇所謂。嗱，好卡係咪，亮仔啊？咁好啊，我講俾你聽啦。嗱，哥哥，嗱，我哋你唔好咁激動，真係嘅。亮仔啊，亮仔，嗱，你哋等等先啊，好卡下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等我深呼一口氣啊！我見到你自己咁激動，我自己都激動啊！講真嘅，太卡啦，係咪？咪抵啦！嗱，哥哥使唔使咁？成日害人害物啊嘛！嗱，你先講先，你唔好講我害人害物先，好唔好？你都未講，你話我害人害物啦？你叫啲人評下你。咁啊咁嘅，我老婆依家你等我1分鐘，卡到冇晒朋友。阿哥哥，你真係哥哥，你等等我，好唔好？咁啊爽啊喂！阿表妹攞緊卡落嚟開門啊！我喺門口，跟住同埋咧就係佢嗰度睇我入